好啦。各位大家好嘅，今日我喺深圳，不過係最後一日。我去晒所有嘢都唔記得咗，我拍晒下。咁樣先靚嘅知唔知啊？同埋佢就飛啦，哇，好似飛天石，一世你咁天，哇，佢放嘅超級靚喎，哇，係啦，嗰就係我阿妹，哇，大手手。妹妹，你知唔知點啊？你頭先一直飛嗰下，俾我影個相先啊！哇嗨！哇，我個妹壓落我哋啦！哇，各位呢一個片完成啦！好啦，睇下個報告先。好唔好玩啊，阿妹？你驚唔驚啊？過嚟啊！係啊，係啊，行啊行啊行啊行。唔緊要。你好啦，我哋除咗呢個先。好啦，除玩啊！驚唔驚啊？驚唔驚㗎？飛咁高？阿妹飛咁高驚唔驚㗎？唔驚啊？好啦，今條片就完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